自己嘅親生媽媽咁個情況咯。你家庭條件好唔好先？唔好嘅話唔好揾喎。即係而家家庭條件肯定唔好啦，即係話想知道佢而家生活得好唔好啫，我咪想話認翻佢，即係想話知道佢而家生活得點樣。你想知道佢而家生活得點樣嘅話，咁你知道咗之後，你會唔會去揾佢啊？即係揾咧就唔想去揾啦，因為肯定佢唔會認啊嘛。即係想知道佢而家生活得點，即係自己放心咁啊嘛。咁如果你早唔放心，遲唔放心，你30年之後先至放心，咁樣你又遲一滯嘅喎。即係一直都想，以前一直都唔夠膽去成話想揾，但係依家咧有你呢個電視呢個，即係有你嗰個平台，就話想試下睇下佢有冇啲咁個心，我或者叫佢想唔想話知道咁。我話俾你知，如果你經濟條件好好嘅話咧，佢可能會有呢個心嘅。我哋經濟條件唔好啊。咁如果你話你經濟條件唔好嘅話咧，我估計佢個心就唔大啦，因為咧你俾咗啲乜嘢情緒價值佢咧，你同埋你俾咗啲乜嘢利益佢咧。雖然你拋棄咗佢咁多年，係咪你哋有血緣關係？但係如果你揾咗嘅話，佢會令到你好傷心、好難受嘅，或者講啲嘢刺激到你嘅，你會點算咧？我問你。所以就係依家個心一直咁多年嚟，個心入邊一直都放唔低咁咯。放唔低係因為你曾經同佢有個血緣關係，你個胎盤曾經咧係俾佢咧咁樣滋養住佢成長嘅呢10個月。你知唔知曾經佢丟棄咗去邊度，俾咗去邊度啊？知道，即係知道係俾人哋嘅，即係有個以前係啲朋友。咁你知唔知道佢呢個朋友而家係幫你斷絕個關係嘅係咪？一直我哋都冇聯繫啦，即係唔聯繫啦。咁佢有冇小朋友生嘅？俾咗個仔嚟佢。係啊，俾咗個仔，即係佢話當時咧，佢就話係我哋鄉下以前係好落後噶嘛，以前咁佢就講到佢呢度咧，佢係呢度佛山嘅，就應該係佢以前咧就即係佢有個阿爺喺美國，咁我就諗住佢生活條件咁好，咁就俾佢過到啲好嘅生活啦。以前係咁樣諗嘅，唔係話即係諗住以前即係諗自己屋企鄉下咁窮，咁啊諗住俾佢去做嗰啲。你當時結咗婚未嘅？你放棄咗你個仔嘅時候？你結咗婚未嘅當時？結咗婚噶啦，嗰陣時即係結咗婚噶啦。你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當時做生意失敗咗嗰陣時，真係好窮。你當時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我當時係有2個，有一個仔啊嘛。有個仔有個女。後尾又生咗一個仔。哦，你有2個仔。即係我當時生咗一個仔，後尾又生咗呢隻，生咗呢隻咧，我就見啱好個朋友又係好同佢好熟嘅。佢話俾佢家姐養啊嘛，佢家姐就有佢家姐個老豆咧就喺美國金山呢邊嘅。咁就諗住俾佢過上啲咁好嘅生活，改變下命運，就咁樣俾嘅。所以一直都咁我冇聯繫。估計佢而家嘅生活條件都幾好嘅喎，如果係咁樣計嘅話。即係問題依家就係唔知道而家佢係點樣啊嘛，我就想知道下，即係佢而家究竟佢原來佢有2個家姐有，關個電視即係有3個珍姐女嘅。關個電視，關咗個電視佢。關咗你呢邊，關咗你呢邊，嘈住我呢邊啊！你老公喺隔離係咪？佢喺呢度睇聽又係聽你個直播。咁你老公願唔願意，想唔想認佢？即係而家唔係話認咧，就係話依家唔係話想認。我依家呢個係隔離嗰個係朋友嚟嘅。我同我老公係離咗婚10幾年噶啦。哦，嗰個你男朋友嚟嘅。我哋喺度做嘢嘅拍檔嚟嘅。你都喺佛山嘅係咪？我一直都喺佛山。咁問題你齋咁樣去認嘅意義大唔大啊？如果你俾唔到啲乜嘢佢嘅，我就唔知道佢會唔會肯認，我就想知道下佢肯唔肯認啫。咁如果佢肯認嘅，你能夠俾啲乜嘢佢？有個阿媽。嗱，我咧就係一個咁樣嘅人嚟嘅。嗱，你都知道嘅。嗱，我係俾人哋拋棄噶嘛。嗱，你問我咧，我係有啲資格講嘅。雖然我唔能夠代表佢心態啦，所以我點解我話你能夠俾到啲乜嘢佢咧？就好似我咁樣，如果我親生父母過嚟揾翻我嘅，你能夠俾到啲乜嘢我咧？即係我俾得佢嘅，即係我就乜嘢都俾唔到佢咯，因為我哋都係。咁你俾唔到我嘅，咁問題你認翻我嘅，你需要我做啲乜嘢咧？我唔使需要你做啲乜嘢，我就知道你生活得好唔好咁咯。咁你肯定會知道佢嘅，你可以打探佢，你知道你就知道嘅咯喎。依家咁樣就係之前啲人全部冇晒聯繫啦，然後即係我俾佢嗰個朋友，佢條村
又喺佛山呢邊嘅，佢條村已經改造咗啦，我揾唔到佢間屋啦。你揾唔到嘅，但係你都可以打聽佢係點樣嘅，你唔需要去認。依家就係我打聽唔到咁多年，以前就知道佢讀書嗰陣時，後尾我就又有10幾年，我就翻咗去廣西南寧呢邊生活啊嘛。咁啊，佢一直到依家我就諗下，即係都想話知道下佢而家點樣。你知道嘅，你又可以再次行去條村嗰度打聽嘅。人哋唔會講噶啦，條村因為唔係俾咗呢條村，而係俾咗佢又另外一條村，唔係我而家喺佛山住呢邊呢條村，係俾咗佢嗰陣時，佢係南海，應該係下滘呢邊吧？平洲呢邊。如果係咁樣嘅話咧，你係大海撈針嘅喎，點樣去揾佢咧？如果咁樣嘅，點揾得到佢呢？所以就係要我揾就好難揾得到咯。但係如果你公開咗嘅話咧，就全部嗱，你喺呢度一講嘅話咧，就全部人都知道呢個小朋友嘅身世嘅嘞噃。咁樣㗎？我諗住我匿名嘅喎。你唔係匿名㗎，我頭先係撳咗匿名嘅喎。你冇匿名啊，我就咁拉你上嚟㗎。哦，我頭先係撳咗嗰度係匿名嘅喎。就算你匿名你匿名都好，你都要知道人哋知道你係邊個嚟㗎。人哋點樣聯繫你咧？如果知道嘅話。咁如果係即係要全部人知道，咁就一陣人哋佢就唔可能，人哋會唔想喎，整個咁成邊咁多人知啊？肯定會知㗎，因為你要尋找佢，所以你必須要等全世界嘅人知道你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啲人點聯繫你呢？如果係咁樣就我一陣佢俾佢第一陣整到佢嬲，咁啊仲更加大鑊。唔係佢嬲，你係諗下你嘅朋友，你要考慮到咧係佢嘅養父養母到底點樣去面對，係咁樣。哦，如果係咁就唔好整咯。係你如果你預咗你佢嘅養父養母唔緊要嘅，你預咗咧佢開唔開心嘅，你都唔緊要嘅。我必須要認翻個仔嘅，我可以幫你去尋找。咁樣如果係咁嘅，一陣俾佢鬧嘅話，你咁多年你都唔揾，你而家先揾。如果係咁樣就冇必要咯。你預咗嘅喎，姐姐，你係預咗嘅，你一定係預咗嘅，就好似我咁樣。如果我親生父母行過嚟嘅，佢要揾我嘅，佢都預咗我會提示到有呢個咁樣嘅問題嘅。點解你而家先至過嚟？點解你要等到我30歲你先至過嚟揾我？如果你想早啲過嚟揾我嘅，你點解唔早啲？點解你要困難嘅？你有2個小朋友，點解你唔捨棄嗰個要捨棄我？所以依家就係係咪？哎呀，唔識點講啊！如果係咁樣，呢個咧係我反問你嘅，你要答得出呢啲嘢先得。有你點擊入去等下問啫。如果係咁樣佢反問咧，我都唔識點答啦。我當時就係諗住話俾佢過得好啲，咁樣先話捨棄咗佢嘅。如果唔係都唔捨得㗎。咁有時啲嘢唔係話我想就得㗎，因為你係一個媽媽，你話或者我想嘅嘢唔係咁樣咧，你俾咗我嘅話，你就同我斷咗呢條關係嘅喎。除非咧你有好強大嘅實力，你可以幫得到我，往後嘅餘生你對我有愧疚，你補償我。OK， 我可能會認翻你，但係咧你窮到窿嘅係咪先啊？我行到你，我仲要接濟你嘅，咁就各自安好。呢個係我嘅心態，唔係佢嘅心態。一般我就諗到，可能人哋都會有啲咁嘅心態，係嘛？係，你話真係窮到褲穿窿嘅，你揾我做乜鬼啊？嗱，唔好意思啊，嗱呢，因為我好實際嘅，你聽我講嘢好實在嘅，咁窮。係。你行過嚟，你話你冇目的嘅，我唔相信。即係而家就係諗住，我想話認睇下佢肯唔肯認翻嚟，咁多年都過去啦。嗱，我認你，咁病咗，我需唔需要養你？你會唔會道德綁架？你大我咁多，你又條件唔好，你話叫我睇你好定係唔睇你好？如果係咁樣，我真係又怕佢一陣發嬲啊，俾佢鬧啊咁啊。鬧唔緊要，問題係佢知道之後咧，會唔會影響？對佢影響大唔大？你預咗㗎啦，因為你想認翻佢啊嘛。你認可以，但係你要有足夠嘅經濟實力，同埋強大嘅後盾，你要支援佢，或者你唔會令到佢有後顧之憂嘅，即係話我可以有租收啊，我可以有幾廿萬啊，我點樣嘅？我後邊我係唔使你負擔我啲乜嘢嘅，就算我係你行嚟買個水果攬過嚟，我都可以搭翻隻豬西俾你嘅。咁樣即係我哋啲咁個條件啊，如果係咁樣就唔好去揾咯。係啊，嗱，你唔好嬲我，因為我講嘅真，因為我自己又俾人拋棄嘅。即係我就想嚟問下先。啊，我個心態就係咁樣，我個心態就係咁樣，我可以認翻你。但係你諗下喎，我要知道佢可能唔知佢知唔知佢係執翻嚟養嘅咧？可能唔知，應該會知道嗬。咁知道又如何咧？但係佢已經定咗㗎嘞噃。
已經習慣咗佢啲生活啦，咁咪費事去打擾佢咧。如果係咁就你經濟條件好好嘅，我可以幫你咧尋根問底嚇，拉住個攝像頭過到去尋親。冇，我哋啲條件即係普普通通咁嘅啫。普普通通嘅，你有冇一座樓嚟留翻俾佢？乜都冇啊！一座樓邊去邊度揾座樓嚟留翻俾佢啊？冇啊！咁你有兩個仔噶嘛？佢又係你個仔，咁你嗰個仔你要分嘅，你一定要分翻俾我噶噃。冇啲感覺都冇啊！冇嘅話你就咪揾我啦喎。咁就由得佢咯咁啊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如果你想贏翻我嘅，我肯定啦，我叫你老母嘅，你有兩座樓嘅，你要分一座俾我。我啲邊有啲咁嘅嘢啊？冇啊！你冇我都要查到你有嘅喎。咁冇啊？點查得有喎？係咪？咁鄉下係有咯。係，仲有問題就係，如果佢好窮嘅，你能唔能夠幫得到佢？即係我哋依家按照我哋依家咁嘅實力，我點幫啊？我哋打份工啊，係嘛？咁你都可以俾翻10皮8皮佢。冇啲咁嘅能力啊！咁咪唔好啦，老死不相往來啦，只能夠咁樣啦。係啊，只能夠係。如果你話我可以幫助佢嘅，我可以幫助佢冇方便嘅，OK，我可以認翻佢，就好似我親生老豆過嚟認翻我，佢俾翻公司我嘅，我一定會叫佢一聲阿爸嘅。有冇人想認我？咁我哋冇啲咁嘅實力啊，因為我哋都係一個打工族。你打工族你都有爛船有3根釘，你以後會唔會同個仔點分？你個仔有乜嘢嘅？我係咪有乜嘢？因為我哋離咗婚咁多年，都係靠自己一個人揾錢，係咪？你邊會有靠自己一個人嘅？咁如果你有20-30萬嘅，你會唔會分一半俾我？即係如果真係實在我係有嘅，咁你話要分嘅，咁啊都可以分嘅。唔係話要係你自己個心出你自己個心，就係話出你自己個心。如果話佢要分嘅，譬如我話我有30萬咁，佢話你丟棄咗我咁多年，你要同我分，我唔講你會唔會出？都可以出嘅話咧，問題係如果佢咁樣個，咁你自己個仔咧，你有冇諗過佢嘅感受咧？咁呢個你曾經已經對佢唔住啦嘛。如果我真正係有30萬咁，佢肯認翻我嘅話，喂，我要分你15萬。咁如果佢經濟條件好好，你會唔會分俾佢先？即係譬如咁講，都話都可以。你唔係佢問你，係你自己主動。主動咁，我有真係我有咁個實力咁啊，佢認翻得佢俾佢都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係嘛？我覺得咧，嗱，我同你咁樣傾咧，我覺得咧，暫時咧，我都需要俾大家有啲空間，但係經濟實力好少少咧，先至可以去揾佢。如果你揾咗佢咧，你要衡量佢嘅效果。如果佢話你唔介意佢嘅父母嘅，你亦都唔介意佢嬲嘅，你可以認下佢，就係咁樣。肯定嬲就肯定會嬲噶啦，我諗我認為。都會有嘅，你好似你揾我嘅話咧，我好驚你揾我撲水嘅，我就好驚我親生父母走過嚟問我借錢嘅。咁我就話，好似調翻轉頭咁，肯定會話，點知係咪你好窮嗰隻嚟揾我要我養你啊？可能人哋有咁個心態喎。冇錯，我就係咁樣嘅心態。呢個係我自己。因為我自己本來就夠窮噶啦，如果再認翻我嘅話，然之後再去問我撲水啊，或者係你雖然話乜嘢，但係你好可憐咁樣去望住我嘅時候，我個心都死。如果係咁樣，都係算啦，咁多年都已經過去咯。係啊，雖然唔捨得，但係當時你已經抉擇咗啦。就係咯，都咁多年過去啦，如果係咁就冇必要啦，費事去打擾人哋嘅生活啊。唔好怪我咁誠實，好唔好？冇呢啲，我就想問下你個意見啫。我一直喺心入邊都冇揾得個人同我揸下主意咁啊。我自己心態就係各自安好啦。如果我冇強大嘅實力嘅時候，你可以睇下直播間嘅，有好多咧。以前我哋呢一代人嚇，我38歲，或者30歲到38歲，有好多我呢一代人俾人丟棄嘅遺棄嘅人，佢哋嘅心態到底係點樣嘅咧？嗱，你哋可以睇下嘅嚇，係可以睇下嘅。就係嗰陣時啊，最窮啊嗰陣時嘛，好似30歲嗰陣時係